review。哦，OK。下一個 Masho。Ikimasho。Okay, let's go. Question。係。嗱，我爸爸送俾佢嗰，我送俾佢嘅咧就係一個羽絨嘅衫。哇！穿咗我哋。哇！所以你哋係咁話凍咧，我唔覺得嘅。你有老婆嘅面。我係唔同色嘅。你哋覺得凍咧，係因為你覺得聽見都打冷震。住喺羽絨咧，知唔知係好過分。你食？我怕。好，對嘴花啦。7、8時間咪。好，1、2。3、2、1、咩料啊？你企個 mon 度啊，企前面啦。好喎，咁邊個幫我撳啊？大啲。唔得，呢個唔得。我依家都好唔開心。我今晚好想做 coding，但係今晚又趕唔切喎。但係你明9月俾個 prototype 嘅，但係你又俾唔到我，我又俾唔到你喎。我依家好唔開心，我覺得好似爭咗你好多嘢咯。創業 installation 未派 grade， 我最中意嘅老師。就係咁噶啦。Question 點解嗰張卡唔係吹散嚟嘅？我都想知啊！我抽到之後嚇，係咯吹散嘅咁樣。我抽㗎，我以為佢帶過去。唔係啊，抽緊啦！嗰度啲人好覺得都好燥底啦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拍片，所以我就同 K 講點解我會咁嘅咁樣發生，即係點解會我好中意嘅嘢，點解我會唔開心嘅咁樣，就發現咧其實係即係你追尋一個你個。即係同學嘅啦，嗰陣時都係好貴咯，即係我哋都係覺得好過癮。佢入邊就會逼你有啲環節就會同隔離嗰人傾下偈。Advisor，跟住我嘅 advisor 咧就係咧，我揾個 cam 啊，呢個 cam 啊個 MacBook 個 cam 唔係下邊。你個 MacBook 個 cam 咩？個 MacBook 啊，個 MacBook 啊。頒獎。1、2、3。Thank you。底有啲咩痕跡，佢都會俾人洗走。但係最緊要咧就係、你嘅 SID。其實我哋就係俾人困，即係我哋嘅身份好似同個 SID 係好緊扣，我哋又開始。唔係，亦都係話因為你嘅名或者你嘅存在對於間學校嚟講唔係好重要咯，即係你只係一串數字咯，即係對於間學校嚟講，就好似以前我哋1樓嘅地方，即係佢冇咗，佢而家就係一個 exhibition 嘅地方，跟住嚟緊下我成佢應該會係一個俾 FYP 嘅人去做 installation 嘅地方，又或者好似你用開24咧冇一部電腦咁樣，即係嗰部可能係你專屬嘅電腦，或者你去廁所你淨係去嗰一格嘅啫，但係4年之後佢都會係其他人嘅咯，又或者可能根本唔使4年之後，下年佢已經係其他人咁樣，咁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呢個地方有嘅嘢，佢只有段回憶係屬於我哋咯，但係佢一個實體一個現實上面嘅都唔屬於我哋。有啲傷心㗎，但係咧，但係剪呢條片嗰時好辛苦，都特別傷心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嗰個 plan？係啦，但係咧，呢
因為我哋有好好嘅朋友去協助我哋成個 production 啦，包括就係啱我呢個 Jeremy 完成唔到佢嘅 installation 都肯幫我哋做嘅呢一個。 I miss you so much。點解你唔瞓覺啊？要 I suppose 我要。因為我要瞓。哦。我之前已經講咗，見到佢。哦。哇！我哋食水煮魚。尾路啊，先係揸少少，你隨時夾都得嘅。你想食嘢？你夠算佢啊？料理緊㗎。你睇下食唔食到你啊？做咩嘢？係。係啱。Damn，煮熟咗啦！呢個真係嘅歐級。會唔會食死我？唔會啦，日本人都食生蛋嘅。我日本人。好走神。哇！哎。嗰啲珠海型。哇！我哋自製 pesto。哇！100蚊。哇！哇！呢個幾錢啊？100蚊咋？